喂，嚟到今个星期嘅第二集嘅《香港人家书》，咁啊，继续有广传媒嘅老总啦，同埋 MHK TV 嘅老屋啦，咁啊，同大家一齐咧就倾下天下事，评论下世界上面嘅不公平嘅事，亦都分享下家国里边嘅新闻事嘅。老总你好，你好啊，老哥，各位网友好。系大家好吓，咁啊，话咁快啦吓，下个星期同大家见面嘅时候咧，就已经系踏入呢一个嘅12月啦。咁啊，我哋今个星期咧就好多嘅减价。即係正宗大傾銷啊！你阿媽大減價，益你阿爸，就有呢個 Black Friday 啊，老總，你會買嘢送俾我啊？聖誕節度，呢啲东西咁伤脑筋嘅东西，我都好少做嘅。又伤荷包，又伤脑筋，更加少做。咁都啱嘅，大家送嚟送去，冤冤相报何时了咧？相送啫。系啊，即系冤冤相送何时了，系咪？咁啊，都啱嘅，都啱嘅。不过我都可能会。最近我有一个遭遇咧，就同大家网友讲啊，喺网上即系个信用卡咧，就俾人哋 hack 过，两张信用卡俾人 hack 咗。咁我两张信用卡重新要 issue 过，咁我就对于网上购物啊，或者网上呢啲牵涉到金融交易嘅，就有啲即系一朝被蛇咬嘅感觉。你系咪去咗嗰啲咩要付费会员先睇得到嗰啲绝密影片嗰啲，又或唔者系，付费俾人同你唔倾系，偈嗰啲啊？绝对唔系，你想象唔到。你同我讲过11号咧，我喺渥太华做作证噶嘛，系。嗰个外国干预调查委员会作证。今日住间酒店，间酒店咧就系网上订噶啦，当然，你订咗翻到嚟啦，有网上咧做即系所谓服务后啊，售后服务嘅一啲 service，咁啊好明显啦，就唔知咩事，有人攞咗佢嗰个网酒店个网站嘅名义，哦，就做，我哋想调查下你对我哋嘅服务满意程度一至到十，一就最低分，十就最高分。即系有成六七条问题咁样问，咁我以为真，我以为真系关酒店搞哎呀！啊，跟住佢就话我哋会送嘢俾你啊，咁啊作为一个敬意啊，多谢你，咁我就觉得系小事啦，咁我真系做完之后，跟住临尾佢我哋送呢样东西咧个枕头咁需要邮费，因为我都觉得奇怪，送枕头咁邮费咁啊邮费话咩即系几多18蚊定咩鬼啊？算数啦，点知一到。我 click 咗个单之后咧，嗰个信用卡之后咧，就变咗142.6。咁我间信用卡公司咧，第一个信用卡咧就过唔到嘅，decline 咗嘅。咁我仲傻仔啊！大家网友即系我真系自认傻仔，我网上嗰啲白痴。咁我俾第二张信用卡都过到，但系第二张信用卡间公司咧过咗之后咧，跟住打电话俾我。不过唔对版啊，老细，呢间公司好似怀疑系 scam 嚟噶，咁我已经虽然过数，不过我哋系 decline 咗，后尾我唔过数，咁我打电话俾你问你而家好唔好啊？你而家情况点啊？咁啊，第二间公司咧就帮我截咗数，唔使我出声，咁第一间公司咧就过唔到数，但系佢人张信用卡就停咗。就完全系唔得，咁啊！以前两张卡我都要重新 issue 过，所以你叫我 black friday，我好 black 好 dark 添啊！我唔紧要，俾 cash 啊，下次照卖俾 cash，系啊，咁同埋老总今次个标题就出酒店叫床服务心花怒放，老总一时云为意被骗信用卡，人哋嘅叫床服务 morning call 叫得准时，你就提咗个5星星，咁就出事啦。真系啊！嗱，呢啲就系我哋啲网购白痴嘅一啲班人嘅遭遇，仅供参考啊！同真埋系咧，老总，冇我哋怨冇咧泪，不过就烦死你。一定咧用一张信用卡，我自己网购嘅信用卡咧系1000零2000蚊，固定嗰张嘅。系啦，固定嗰张，仲要系1000零2000蚊加币嘅啫，俾你均尽我都系1000零蚊。我香港喺大面啦，嗰啲我就绝对唔会做网购嘅，只会系喺某一啲好相熟嘅机构里边咧，我只会做，甚至冇咧，即系去某一啲嘅地方，譬如今次去 Edmonton 啦，我都唔会用香港嘅信用卡咧嚟去结账，即系用翻本地嘅呢个信用卡个面啦，比较少啲嘅咧去做。咁同埋有时咧，而家咧尽量你收到啲不明嘅一啲嘅 link 啦。WhatsApp 嘅呢啲嘅連結啦、SMS 啦、電郵啦，我係全部一律都唔復嘅。冇错，
同埋有個經驗教訓咧，凡係做呢啲，你去過酒店翻嚟要問下你嘅服務嗰啲東西，一去到後尾要牽涉到信格啦。全部既都然佢都話 service，survey 就應該 decline，應該唔好 commit，冇應該錯，即刻停，因同埋為建議錄你咗。做服務調查喺理論上係唔需要有任何信格，就算話啊，我送樣俾你要郵費，嗱呢個就係嗰個騙局喺度啦。冇錯，系冇錯。系氹你啊，免費啊！你即係氹便宜啦嘛？做下 survey 10條8條問題，有個枕頭送，我都覺得奇怪。酒店送枕頭冇搞錯，佢做埋枕頭噶。不冇過我錯，當時係智商太低。光棍老扣仔，便宜莫貪，老總。同埋記住，千祈唔好同人裸聊，亦都千祈唔好同人哋咧就係攞下載嗰啲絕密。好多啲 Patreon 咧絕密會員啊，你見咗呢個上面呢個女仔咁靚，佢仲有絕密相片，只要 join 佢嘅呢一個個會員，交呢一個個會費。嗱，老總，嗱你真係下一啊！次呢啲經驗，呢經驗之談啊！呢啲呢啲聽得太多啦，千祈唔好中招。或者你真係想加做會員嘅時候。你話俾我聽，你追隨緊邊一個嘅嚇？依係 U 係弄個指路明燈，一冇錯，定幹光明大道。到時你只係參加都未遲。啊，冇錯。所以一要到你用信用卡嗰啲 personal data 咧，特別要你俾埋最後嗰三個 CVC 嗰個數字咧，就一定係。有問題嘅，一去到咧，總之你都瞬間就隨時俾人碌爆。冇錯，大家真係換句話講，真係要小心小心啊！好，咁啊，今日我哋嘅話題第一單咧就係、救生艇啊。頭先我哋啲啊救生卡啦，瞬間都幾乎俾人哋剝光珠啊，咁啊搞到我成半個月都冇卡用啊！真係救生艇而家咧就話嗰個處理過程，因為第一人數太多。第二官员太少，第三好多人咧就冇按照程序都唔啱嘅，唔啱身份嘅，好多人咧都系叫做 unqualified 嘅，就涌埋嚟，搞到佢要筛选。咁而家咧就要长到要4年，至少4年先就可以俾到个信息俾你过唔过？加拿大效率真系令人哋失望。系呢一个情况咧，有可以用几个途径去睇嘅。第一，佢滥收难民，OK？又或者佢喺一个移民里边咧，冇谂过喂阿女，你吞得落就好吞住得噶，系嘛？即系你谂啊之后嘅配套，佢系完全唔谂嘅。咁而喺第三样嘢，大家要讲嘅咧，其实我觉得咧，我哋喺香港或者系咩 Stream A、Stream B 啊，唔同嘅 Work Visa 啊、Whatever 嘅嘢过嚟申请呢边，希望攞到 PR 嘅性质嘅朋友咧。其實我哋佔嘅比數咧，喺整體嘅呢一個嘅人數裏邊咧，佢而家好似累積有28萬個呢一個嘅個案啊嘛，申請申個請案。個案，其實我哋佔嘅比例唔係好多嘅嚇，所以喺成件嘅事件裏邊咧，我哋要搞翻清楚嗰個嘅原因。嗱，如果你問我好簡單 in a nutshell 講嘅前因後果咧，就係、是、我哋嘅自由黨濫於。一貫嘅呢一個嘅宗旨就係、是、收難民、收移民，希望將來佢係感恩，係咪？即係票投呢一個嘅自由黨，成為佢哋嘅票源、票倉，喺呢一個情況。但係嚇，即係喺佢呢一個嘅如意算盤敲起嘅時候咧，佢忽略咗一樣嘢，就係、是、國家嘅經濟有冇足夠嘅一啲嘅工種俾佢哋啦。第二，就算啊，我哋有冇足夠嘅呢啲嘅職位啊、房屋啊、醫療啊、教育啊，所有嘅呢啲嘅配套啊。但系連呢啲都未諗之前，你一定會諗啦，要審視佢啲嘅 case，令到佢變為一個 PR 嘅攞到楓葉卡之前啊，我哋嘅 government bureaus 有冇足夠嘅人手嘅呢一個嘅安排去幫助佢哋去審理呢啲 case 咧？更加嚇我哋累積咗一段嘅時間，因為呢一個動態清零啊，大家要 quarantine 喺武漢肺炎嘅呢一個肆虐嘅時候，大家都 working from home，原本可以就即係。快快脆脆搞搞掂食碗面嘅呢啲嘅情况，快快脆脆丢晒，咁就呢个累积堆积如山嘅个案，而你后边亦唔斩缆唔停止，一直有人嚟嘅情况之下咧，交包括埋啊，而家就乌俄嘅战争啊，各方面嘅嘢，你系咁有人嚟，又有动态清零做慢咗条 line，你之后冇喺复原嘅时候，要检视点样可以尽快清剿呢一个嘅堆积如山嘅个案，咁你咪引申咗好多问题出嚟。而大把人滯留咗喺度嘅情況之下，亦都會帶來民生同埋治安啊各方面嘅影響。咁而喺香港嘅一啲嘅朋友，當然啦，別有用心嘅媒體政客或者係即係對家，就會攞呢一件嘅事件嚟咧，就係話啊加拿大政府係咪玩 Q 你啊？
令到你哋即係嚟唔到啊！唱衰西方國家佢嘛？係啦，唱衰西方國家，更有甚者嘅咧，就喺而家依一個嘅情勢，可能大家就會諗啊，杜魯多係咪玩出禍啊？知道玩大咗，搞唔掂嘅情況之下，特登唔幫手，唔依一個 speed up 啊，唔做快啲，等你班友仔知難而退，去翻你嘅依一個嘅原居地咧，咁咪就當然有好多呢啲嘅聲音出咗嚟啦。系啊，嗱呢个政府啊，自由党政府咧系相当之无能。即系从最近嗰个移民数字，本来咧就雄心勃勃，50万啦，咁啊3年150万啦，即系每年收嘅总数啊，全国咁而家就话要分3年咧就递减，跟住咧就减到去40几万、30几万，到最尾去到36万，即系要大杀制啊！咁啊！但係移民喺難民政策嗰個大失敗咧，有跡可尋嘅。因為你知道難民啊，或者啲移民入嚟咧，我哋會有個臨時嘅聯邦健康計劃幫佢哋噶嘛。喂，佢係申請咗移民或者係難民嗰時，你都唔能夠唔照顧佢醫療噶嘛。原來2016年就有11,000人需要呢啲咁嘅移民健康計劃。當時預算係6,000万加幣。到2024年，即系8年之后，联邦政府话会有18万人需要呢个健康移民健康嘅补助，因此政府预算就飙高到超过4亿几加元。嗱，8年啫，你一话嚟6,000万去到4亿，争几多？政府可以完全系计错数，而呢咁多年都系杜鲁多在总理呢个位置吓，2024年咪即系今年咯，仲有一样东西。每一個難民啊，佢要等待批嗰時咧，我諗需包括埋我哋嗰啲 Stream A、Stream B，佢哋每日嘅酒店就140蚊平均數，同埋佢哋要食用啊嘛，就84加元，即係呢個224加元平均數。呢啲數一個人一日，你將佢乘下，你而家話要搞咁多年之後先至。嗰啲 stream A、stream B 先至有机会出生天得唔得啊？呢个日日咁样支出，成呢个一个人嘅数224，就系平均数嚟嘅。你谂下，有咁多个国家，有叙利亚，有乌克兰嘅难民，仲有其他嘅不知名嘅嗰啲西亚地区，再加埋我哋香港呢啲咁啊，嗰啲数咪天文数字累积落去，系咁食，系咁食，钱系咁俾，但系你咧嗰个官僚系统咧就不胜负荷。第二，你既然都預計到有西亞戰爭，亦都預計到俄烏戰爭，點解你唔馬上政府喺預算嗰度透過國會要追加開支，去請多啲人，去加快呢個處理速度？成個政府係一個弱能弱雞無能政府啊，完全係唔識做嘢啊！我覺得。嗱，你有一點我要同你 debate 下，我唔敢講更正。Stream A、Stream B 係從來冇受過政府每日嗰幾嚿水嘅呢啲嘅補助，亦都唔會政府係會幫你租呢啲嘅酒店呢一個五星級酒店或者係俾膳食你咁樣。Stream A、Stream B 要嚟到就即刻要揾嘢做，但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嗰啲難民咧就真係食窮你，你又要養佢，又要俾地方佢住，嗰啲支出係我哋加拿大嘅納税人去俾佢哋嘅，啱唔啱啊？但係我哋 Stream A、Stream B 啲老友記咧過到嚟咧就要揾嘢做啦。要交压自租己，啦，要睇醫生啦，係嘛？咁啊，而家最擔心嘅情況就係嚟到啦，你俾咗一個 temporary 嘅 visa 我哋可以咧就可以喺度做嘢啦，揾嘢做啦。細路如果帶咗細路仔過嚟嘅，可以讀書啦，如此類推。但係當個 visa 一過咗期嘅時候，你又唔知道我嘅 status 批唔批俾我做呢個 permanent 嘅 residence 嘅時候，咁我死火啦！我仲可唔可以繼續去做嘢咧？又或者就係即係啲細路仔可唔可以讀書咧？可唔可以睇醫生咧？呢全部都係問號嚟噶嘛？咁但係當然咧，好似而家係 clarify 咗咧，Stream A、Stream B 咧，佢嗰個 visa 咧係會 extend 俾佢哋嘅。咁但係系，呢啲咪反應過慢咯，唔自己有冇错。initiation 咯，唔出嚟主動澄清或者係主動去搞咯。你正正常常喺嗰度過嚟嘅，你收咗一紮係有學識、帶咗錢、係咪有能力、有謀生技能嘅朋友，你應該快快脆脆去搞掂佢。即係我唔係為咗香港，因為我係出身地，幫佢哋講説話。而依扎嘅朋友，你嚟到，你之後收留咗佢哋，有啲係後生仔，可以即刻去融入去讀書；有啲係可以喳喳出嚟做嘢，或者係再進修，如此類推。佢屋企人亦都係個 workforce，係對加拿大有貢獻噶嘛。
你唔將佢哋第一時間炸滯冧解決咗，而且個數量又唔係咁多，你嗰扎嘅難民啊，哇！嗰扎又英文又唔識，係咁食，係咁食，係咁食，你就喺度堆積如山，阻住嗰扎人，你連 priority 都唔識分，呢啲咪係嗰個 bureaucratic 官僚主義龐大嘅依一個政府，大家唔協調，亦都冇一個好明確嘅依個 leadership， 咪搞到咁嘅情況出咗嚟咯。咁你知啦，即係馬斯克同埋嗰個印度佬阿 Vivek。要搞嗰個政府效率部門咧，啊幾需要，加拿大更加需要。呢啲左膠政府咧，個個都係大政府，係咁請係咁請。即公務員又食窮你，原來公務員佢哋嘅辦事能力同埋佢拖延嗰個程序，啊令到成個社會啊，即係國家成本，再加埋社會成本，係咁累積落去。啊，所以。而家呢一個杜魯多政府呢個難民政策要急轉彎啊！佢嗰、那個即係成個程序啊，佢而家都唔知點收科嚇，而家只能夠頭先你講嗰啲 stream A stream B 嗰啲 visa 過期，佢話係會放心，你哋嘅 status maintain 會繼續落去，唔會取消。咁但係已經令到好多申請者真係佢哋嗰種十五個吊桶七上八落嘅心情咧，啊唔知維持咗幾多年啊！即係要咁搞落去嚇，而家最少都四年，有啲話唔止添喎。嗱，好老實講，我唔知嗰啲真定 stream A stream B 過嚟嘅朋友，佢係乜嘢嘅目的同埋立場至過嚟啦。講真，如果你係討厭喺個港共嘅政府裏邊生活，係唞不過氣嘅，喺嗰個地方有你冇我嘅。咁如果你繼續可以讀書做嘢嚇，有醫生睇或者你啲仔女都可以喺度讀到書嘅情況之下，咁你都無路可退啦。你亦都可以講話，因為除非你有另外一個嘅移民嘅地方，你可以喳臨過去，可以去轉陣地啊。Otherwise 嘅，咁你咪唯有喺度安身立命，繼續做嘢咯。點解成日喺度吹咧？嗱，因為香港人嘅依一個嘅通病嚟，急係嘛？但係有啲問題就係。第一，靚加拿大，你要學識加拿大嘅國粹。You have to wait， 係咪 ？To survive。係啊，我哋個字呢入邊就有一個字，大大個字叫做等。等，寂寞到夜深，係嘛 ？Patience， 呢啲係喺加拿大裏邊求生裏邊必定要有嘅一個嘅嘅 value， 係嘛？咁你要等呢一樣嘢。好啦，有好多朋友可能即係嚟到嗰陣時啊，博大霧，唔知為乜係嘛？即係人走佢又走嚇，就如此類推。咁而家都發覺啊，點解過嚟快快脆脆幾年攞到個加拿大 passport 就可以啊去邊度都得？又翻翻去？係唔出奇噶？喂，唔係講笑啊！真係我聽到有啲友仔係真係揾到嘢做啊，係嘛？而呢邊揾嘅錢啊，真係太辛苦啊！啊，同埋又成日要輪奸啊，或者做埋一啲嘅工種啲 shift 啊，唔中意啊，唔係好似之前朝九晚五啊，揾到翻嚟又唔夠交租啊，嫌個成本太高啊，如此類推，已經係 pack 咗包袱係走噶啦。嗱，呢個係有嘅 case 嚟嘅。咁但係你。你要明白到嚟到做開荒牛，你過到嚟，你未必有咁多嘅 local experience 嘅時候，你真係乜工你都要做，要做好多。你要諗下，有啲係可能幫你係儲 points 啊，有啲係做 cash。即係換句話講，你一份工咧係唔夠嘅。你如果要喺加拿大裏邊温，特別係温哥華生活咧，就起碼要兩份工以上。咁如果你仲好似以前咁樣啊，朝九晚五扮工扮翻工。嚇 hea 到依一個嘅五點鐘走人，然後即係卡拉 OK 啊、唱歌啊，個舒適嘅依一個生活，就我諗咧，就似乎又揾錯地方你揾錯地方啦。我即係講過好多次嚇，即係依笪地方裏邊，尤其是第一代嘅依一個嘅移民，我哋英文未係最流利嘅時候，識人又唔係咁多，生活嘅依一個社交圈子、性交圈子都唔夠，係嘛？然後喺一個地方裏邊，你想一埋手。過依一個嘅中產嘅一個生活，揸架車住屋啊養狗啊，即係淨係翻一日翻五日工啊，朝頭早九點啊，夜晚三點零鐘啊放工啊，咁樣開心心，或者翻工嗰時經過 Starbucks 買杯 Starbucks， 著到身光頸靚，好舒服咁樣啊，即係行上去 ，Hi Lucy，How are you today？ 咁樣嗲兩句，我諗你諗錯咗啦，香港就係有你依一種嘅白領啊，係嘛知識分子啊，喺加拿大裏邊係勞動階層話事啊。你要做多啲好多體力勞動嘅依個工咧，至可以揾到呢啲嘅工種。咁你自己要諗清楚，你嗰個工作嘅 portfolio 啊，係咪嚇即係入不敷支之餘，你係咪有足夠嘅時間可以幫你做多份啲 part time 工咧，就可以頂撚住個雞頭咯。阿龍，我同你討論一個問題。嗯，我唔理你係 stream A、stream B， 或者 stream X， 或者係正途申請移民加拿大。喺2019年之後，
你呢啲系逃不入海，你冇俾鲨鱼食咗，然后跟住你话要成条船要回航翻去，发生咩事啊？如果你要回航翻去，你就唔好投奔怒海啦。投奔怒海好危险啊，有鲨鱼食噶，食唔到你，或者你冇俾食，冇俾鲨鱼，或者冇嗰只船冇俾人哋整沉，或者冇俾蛇头揿你落水，咁你而家翻转头，咁你何苦来哉呢？哎，既老然总，你投得奔怒海，你就唔好翻转头。我听到你话啊，冇嘢做，翻转头，咁你第一日就唔好走啦。你与共存亡啦，唔不好如。咁大声闹啊，老总，啲手足唔话得噶，啲香港我都唔系连话我闹佢啊，就冇搞唔错。闹得添啊，唔好话我嘛，话如果闹直头真要系唔得闹啊，啊！你投奔怒海就卒仔过你河就话唔佢好唔回啱，你话头。佢傻，你话佢傻逼，你话系佢低，傻，系系啊。傻。你真系投佢奔哋怒唔海系会受死噶，而人家噶，啲 generation reset 嗰啲咧，会即系佢死人噶。你既然已经执条命执到上咗岸啦，如果跟住话，我攞佢咗哋身觉份，得我所有快嘢啲都系攞。老卵讽噶，老总你真系唔好唔搞错系啊，啦。我系老可啫，你系老恶啫，顶！佢 搵我得真系好唔中意讽老讽，我真系唔中意老噶，讽。嗱，佢觉得唔需要点付出噶，即系佢觉得唔需要个冇移民局嗱嚟呢要个辛世苦界噶。常识就常识，唔好同我讲，唔好同我讲唔话得，话知你勇武，话知你几大贡献。你既然系抛个身出嚟，系走到西方社会，你又执翻条命仔，个飞机冇撞山，你条船。如果坐船嚟嘅话，冇沉咗，你就应该卒仔过河，就唔好翻转头。你冇翻转错，头就第一日就唔好嚟，你仲安安日日翻去。吓，而家你仲可以北上消费，你仲可以喺大湾区咧就可以左揽入一条女，右揽一条仔都得，何苦咧？唔系何苦咧？我屋企嚟嘅啫。何苦啊？何苦喺列治文？何苦嚟列治文？何苦嚟加拿大？你哋真系头脑好唔清晰。嗰、那个共产党已经入到你屋企，霸咗你屋企，香港人我哋屋企。你跟住你嚟到呢度，唉，搞咗咁 K 贵，哇，存咗咁耐，嗱，急翻过嚟，你咪即系任共产党阉，你真系俾人阉得少。啊，你有避若狂，啊，对唔住，我睇错咗你，你真系有避若狂，你中意避若，唔该，跪下自理，翻去，最好就唔好嚟。嚟得呢度就系同仇敌忾。我哋唔可能认贼作父噶哥，你话我闹嗰啲勇武都系咁讲啊？嗱，其實呢咧啲唔係系勇武，呢啲系戆居。啊，因為咧好多嘢咧，即係而家啲年輕人咧有少少事與願違啊，又或者係逆境嘅情況之下咧，佢就好難打呢逆境波。環境嘅客觀環境或者一啲嘅情況，即係要做得出嘅改變啊，又或者同佢以前嘅依個生活有啲嘅好大嘅一個落差咧，佢其實頂唔到。咁呢一個咧係好新世代裏面我哋見到嘅嘢，咁我都唔會 beat the dead dog 噶，因為個關鍵係時間唔同咗。阿老可、阿老總，你上一輩嘅人，咁啊你哋覺得得啫，我哋唔得啊，咁點啊？咁點啊？佢哋會大 Q 晒咯，咁你咪大晒咯，你咪要明白呢個道理咯。咁更加有一樣嘅嘢，我最睇唔慣嘅就係啲嘅香港人特色，乜嘢都係諗住走精面。啊，去到 BC 省啊，啲living standard 高啊，即刻转去阿尔伯特省，哇，呢度平啲，或者转去 Edmonton，或者系点走嚟走去，咁你喺个整体嘅呢一个嘅申请个 application 嘅时候，系咁转，又会唔会又有影响咧？呢、這个拒签咧，就即系你同人哋吓，即系分租啊呢、這个情况之下咧，原来你冇呢一个嘅住址证明啊。嚇，咁你就喺個 application 裏邊咧，又出咗大頭佛啦。因為啊，你同佢一齊租合租呢個 basement，租個 basement 咧就係1000尺，咁啊分三個人租，咁啊點知咧？原來老何你就負責去同個業主傾，咁你又有呢一個嘅租單，咁啊另外嗰兩個咧就搭租嘅，就冇租單，咁你就 proof 唔到你自己住喺邊度，咁你又唔可以咧就申請嗰陣時 provide 足夠嘅呢啲嘢又 delay 咗。嗱，呢啲轉嚟轉去。慳嚟慳去，唔正正確確去咁樣去做。嗱，當然好大個 possibility，亦都可能係佢哋唔夠錢啊，嚇，荷急荷包光眼發而有影響。但係某一啲嘅地方裏邊咧，就即係你唔清晰，又或者係你喺成件事裏邊咧，就係冇諗清楚係點樣去 apply，點樣去部署，或者係完全啊遇人不淑，聽五聽谗言，亂 Q 咁去做咧。呢啲就以為就可以走精扁嚇，點知就貪個快字就變咗個慢字，亦都係比比皆是。所以
呢一個香港人要過到嚟咧，係冇得走正得邊嘅，冇得係呢一個嘅走正邊，樣樣嘢喺加拿大係只可以咬實牙按關，迎照難而規矩上辦嘅，按事。照規矩辦事嘅，呢個係必然嘅事嚟嘅。如果你問我，我係建議大家，除非你真係有一啲嘅係好出名嘅 lawyer 或者好信得過，或者完全一間聽邊個又講，因為嗰個 YouTuber 又講，嗰個網上嘅又講，啊你又信以為真，你又唔會考證，跟咗去做。咪舐嘢咯，到舐咗嘢之後，你揾邊個賠翻啲時間同埋呢啲 opportunity cost 俾你咧？係，唔好走正面，要守法。第三樣就係唔好用香港嘅速度要求加拿大，因為畢竟係兩個地方。啊，呢個地方係永遠都唔會學到香港，你唔會一出門口啊，樓下有 7-Eleven，啊冇呢種便利，唔會有即刻下邊有地鐵搭，然後即係你要撇除晒香港，你忘記咗香港呢啲一切嘅 convenience，嗰種生活上嘅好處，因為你而家走緊難。你一走緊難同中意呢樣東西咧，你即係你唔係想走難，你只係想攞舒適嘅生活，咁你不如留低香港啦。暴政之下，你都可以有舒適生活嘅，但你將自己當做眼有盲，耳有聾，啊又唔睇互聯網，咁你都可以繼續舒適生活。嚟到呢個地方，你就有一個正常嘅社會，正常嘅社會係好似加拿大，係好慢，但係係可持續，係開放，係自由。但系我哋要付出代价，就唔好擒青啊！我咩咩铺头啊唔使单啊，咁真系唔好俾信用卡啊！而家列治文已经有市议员提出，要对市内啊列治文呢啲铺头唔俾人用信用卡，要全部要收现金嘅铺头。政府有议员啊要求政府要调查啲铺头有冇交税，而家有议员已经知道唔妥啦，即系叫人哋要俾现金，啊又唔好收单据，又唔好用信用卡，呢啲铺头本身系犯紧法嘅。其实啲市议员已经话要调查，咁所以我哋香港人嚟到咧，就唔好再同流合污，唔好同呢啲咁样嘅坏嘅行为、坏嘅习性，叫做沆瀣一气。嗱，呢个字好深啊，唔识写。唔识写，肚里边有阵冤气，我自己一直有，沆瀣一气我就唔识。唉，嗱，呢个同我哋同难民啦，即系 stream A、stream B 都系难民嘅一种嚟噶啦。咁就大家真系要可以俾压力嘅，可以俾压力。咁而家咧，即系话佢哋嘅咩身份咩 visa 过期嗰啲咩咧？而家政府话 maintain status 啊，建议咧就继续留喺加拿大啊，无论要留10年或者留10年，咁你就唔好担心。因為政府自然就安排，咁就呢啲東西你又急嚟，因為你而家啲現在政府都未改變，你要改變都係要新政府，新政府最快都要下年，下年亦都唔會一上莊就即刻可以落特朗普咁嗱嗱嗱一日簽十幾個法令，所以加拿大速度咧係啊係俾時間去買翻嚟嘅我要。覺得咧，應該希望有各位議員或者你去信俾各位議員裏邊咧，因為其實我又唔覺得，即系我唔係100% 同意你所講香港 Stream A、Stream B 係難民，咁啊，只不過我都係一個我哋唔係走緊難，我哋都要有一啲嘅 financial 嘅 requirement 啊，各方面嘅嘢 support 我哋過嚟，我哋亦都冇要求加拿大嘅聯邦政府或者省政府去助養我哋嘅每一日嘅呢一個生活，即係只不過我係攞到一個便利，就是 working visa 或者喺度睇醫生、紙質喺度可以讀書，全部都係我哋自供自急對個社會有貢獻嘅，唔係 dependent on 一個嘅地方。其實就希望可以去信各位議員，希望呢一個聯邦嘅呢一個移民局裏邊咧，係即係分翻開兩條隊，難民有難民嘅處理嘅方法，Stream A 同 Stream B 係有處理嘅方法，係嘛？即係唔好攆埋一堆攆，大家。共同一個嘅資源，我諗呢一個係會比較實際啲係，嘅呢一個嘅做法同埋提議，亦都唔好用太多譴責或者嘅地方，始終形勢比人強，人哋開對方面之門俾你過嚟呢一個嘅安身立命，如果你仲強兵又奪主咁樣嘅呢個情況，仲大支嘢係嘛？咁我覺得呢個亦都係唔係一個嘅正確嘅態度嚟嘅，我咁可以建議咯。咁而呢個建係。議，我覺得亦都合理，因為你哋唔係攞緊聯邦政府嘅資源資助，又唔係每個月啊每年裏邊用緊你幾萬蚊嘅呢一個嘅公帑去助養我哋。我哋希望嘅就係早啲明確啲喺度啦，確定我嘅身份啦，我哋可以喺度投資啦，可以喺度咧就係做工啦、貢獻啦、搞小生意啦，係嘛？呢個對加拿大啊，盡快又帶嚟更加多嘅呢一個嘅 contribution。我諗係要分翻清楚。
我哋個身份同埋我哋對加拿大嘅呢一個嘅 positive 嘅呢一個嘅影響，而唔係 dependent on 佢呢一個嘅加拿大嘅政府嘅接濟。咁我諗呢一個嘅道理要清晰俾我哋嘅國會議員嘅時候咧，希望有啲關心多啲香港朋友嘅議員可以喺個聯邦嘅議會裏邊去發聲咯。我諗係呢一個會係正確啲咯。係，咁啊，自由黨政府係犯咗大錯嘅。首先將嗰個名叫做救生艇，已經俾人錯覺係準難民。如果不是難民，你怎會救生艇呢？應該是，應該是加拿大郵輪優惠，沒錯，優惠政策，因為它是優惠香港人移居政策。救生艇當然是緊急狀況才放救生艇的，是吧？所以我說它是難民，是準難民，起碼不是真難民，就是準難民。假難民。第二，政府的政策本身是目的和它的名實、名義是不相符。他是想開一個新的 alternative 的移民途徑，但是他又用了難民的一些狀態去招納香港，即是有緊急需要，就不是按正常的工業卡的途徑，即是說他名實不符咯。他又不當你難民，但是他名字叫難民的，被人感覺有難民，跟住他又不撥入去難民，又沒有每個月每日有224元補助你，好像什麼敘利亞或者是烏克蘭來的，他又沒有這些、又給了身份你行街子，跟著你可以立刻找工作、又學校讀書，又跟著可以、子女受教育，即是很很 mix up 了很多概念、啊、政府本身言行不一，以及他的行政那個 objective 以及他的 processing是出現了很大的 discrepancy 啊！冇錯，依個就係個問題嘅最根本嘅地方。咁所以 stream A、stream B 過嚟或者其他方法，因為社會運動之後嚟到香港嘅，當然有好多就真係難民啦、啊，或者係政治庇護啊嗰啲尋求 asylum 嗰啲，當然另作別類啦。咁大部分香港嘅朋友過到嚟用 stream A 啊、stream B 啊、working put a visa 啊，如此類推啊嗰啲，其實你哋係貢獻緊加拿大噶嘛？你哋係對加拿大有貢獻嘅，帶咗資金過嚟買樓啊！去交租啊，全部你不是依靠的政府的嘛。但是政府当然有优惠给你，在一个互利互惠的这个政策，它吸纳一些优质的一些年轻啊，有学识的这些有贡献 的民众香港人过来的嘛。那这个是要搞清楚的。那我想即是要有一些政客是可以将这个的讲法即是归类返，而我们不应该再跟难民是同一条队。然後咧就係、是、佢要搞好多啲印度啊、巴基斯坦啊、政治庇護啊、依一個嘅 Afghanistan 啊嗰啲一大堆嗰啲有排搞，但我哋係好清晰嘅依一個嘅requirement 嘅，齊曬資料就喳喳就可以去得可以加快嘅依個速度。我諗喺依一方面就係會係一個正確啲嘅即係 practical 啲嘅做法咯。冇錯冇錯，咁啊啲議員都幫緊手噶啦，我知道關惠晶啊佢哋好落力噶啦，咁啊真係唔夠嘅，應該多啲議員可以幫手嘅。我諗喺交通方面可以即係、有同議員接觸嗰啲朋友咧，應該可以再加把勁啦。咁我哋又進咁啊加拿大東邊啊 Halifax 啊，即係我哋係對住大西洋海邊嘅城市 Halifax 嘅聖 John 啊嘛，嗰邊係嘛就有開個叫做論壇。啊！呢、這、一個論壇咧，就蔡英文咧就嚟訪問加拿大，就喺度發表演說。咁啊，呢啲叫做安全論壇啊，咁啊，年年都舉行嘅，都係喺嗰個地方舉行嘅。咁啊，下年好似話會去台灣舉行啦。咁啊，講到説話咧，就將烏克蘭同埋台灣即係有類似嘅即係 parallel 嘅論述。咁啊，好似都幾大膽喎，就直接撐隊啊，習近平喎、啊。我唔咁樣做點生活生存到落去咧？我覺得係絕對正確嘅喎，啱唔啱啊？咁咧，咁啊係，佢而家都已經係落任嘅，卸咗任嘅。台灣個情況係咁，佢又冇咗呢啲咁樣嘅官職嘅包袱啦，係嘛？係啊，咁你同埋即係講真，佢又唔係非官職，係即係以個人身份或者係前台灣總統嘅身份去加東啊，接受一啲嘅唔同嘅團體嘅依個招待，發俾呢啲嘅意見。咁啊，其實亦都你咪由佢講咯。作為一個泱泱大國，係嘛？你係咪驚佢即係有啲咩嘢？反正你都認為實食冇黐牙啦，係嘛？統一係民族嘅唯一嘅依一個嘅途徑啦，係嘛？咁但係咧，你可以見得到咧，即係正如我哋之前所講咧，前總統蔡英文咧，其實應該要做多依種嘅訪問唔同嘅國家啦，訪問唔同嘅依一個嘅地方啦，喺國際上爭取曝光度。冇錯，因為而家台灣有 campaign， 讓世界看見台灣。台灣喺政策
各方面一定要做呢一樣嘢，多啲嘅參與一啲嘅國際組織，同埋希望台灣嘅唔同嘅文化運動嘅呢啲嘅團體啊，希望贏多啲嘅獎項嚇，即係譬如而家啱啱贏咗個世界12強嘅棒球賽啊，打敗嘅世界冠軍日本嚇，即係上屆冠軍係嘛，今日贏咗個 trophy 出嚟就好榮耀。咁你大家都知道台灣原來打呢個棒球係好叻嘅。咁我諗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你一定要俾國際睇多啲台灣嘅 exposure，即係正如佢哋嗰條 line 啊，讓世界看見台灣。Otherwise 咧，佢就以為你台灣係等於呢一個嘅中國嘅永久不可分割嘅一部分，咁就死得人啦。咁同埋，我覺得佢哋亦都要努力去爭取，唔好再咩 Chinese Taipei 啊，咩 China Taipei 啊，錯啊，台灣就台灣，係嘛？用呢種嘅名義去代表佢哋咩 Chinese Taipei 啫，係嘛？即係我呢個係完全唔 make sense 嘅。咁亦都要尋求下，即係國際一啲嘅唔同嘅組織，俾佢容易證明以台灣呢一種嘅身份係出席曝光任何嘅聚會啊、meeting 啊、國際嘅組織啊、比賽啊。咁我知一個只係正路啊。而家賴清德即係今年5月20號上莊做新一任總統，已經係比較積極噶啦。咁啊，對同共產黨嘅論述咧，好多時都會。唔會避開啊，亦都會直接講，特別話中華人民共和國同埋中華民國互不隸屬啊。咁而家你講到民主國你唔家叫台灣，你就叫 Republic of China 啦，啱唔啱啊？咁俄羅斯啦。民進黨對 Republic of China 咧係有選擇地使用嘅，唔係佢哋嘅 first choice 嚟即嘅，係兩所岸以水當其然打兄，台灣啦。你想俾人叫 Chinese Taipei 定 Republic of China 咧？我梗係揀 Republic of China，中華民國啊嘛，啱唔啱啊？起碼起碼個名頭都大好多啊嘛，冇成錯，個 Republic 喎。咪係咯，咩 Chinese Taipei 啫？真係冇大冇細，真係講真，我哋唔通叫 China Hong Kong 啊？真係。當時俾中共困咗咯，當時啲唔知馬英九啊，定係更早去到90年代嗰時，為咗參加呢啲咩嘅。國際嘅體育賽事啊，或者係啲國際組織啊，包括呢一個世衞啊，咁咧就用咗咩台灣咩中國台灣啊，定係中華台北啊咁樣體育場體育嘅賽事就用中華台北其他嗰啲東西就好似佢梗係要笠個中國落去，就要講俾全世界知台灣係中國嘅，走唔甩㗎啦，飛唔走㗎啦，即係呢啲係政治上嘅一啲 trap 嚟㗎。咁而家賴清德係會擺住呢個 trap，仲要講民主國家受到呢啲獨裁國家侵略咧，其他嗰啲民主陣營咧就一定要全力幫助，如果唔係咧就會獨裁或者係啲專制嘅國家咧就會勢力擴張，咁啊以後啲民主國家都冇啖好食。咁啊講起烏克蘭嘅情況，如果烏克蘭北部咧，即係台灣亦都會俾中共咧就會一啖嗒咗。冇錯，咁啊更加要搞翻清楚啦，即係唔好俾人哋覺得即係中國同台灣係對等即係中國係中國，台灣係台灣，我哋唔係佢哋嘅從屬。咁而台灣係一個政權，係一個國家，就依一個嘅情況一定要清晰咁樣去 communicate 出去。Otherwise 人哋就唔明白到呢個原來真係中國裏邊嘅內政嘅一部分嚟㗎啦。咁佢哋自己之間嘅自己嘅事，我哋參與啲咩？唔係啊，台灣係一個國家嚟嘅。中國係一個公然去侵略台灣，係一個侵略別國嘅依一個嘅行動，依一個嘅信息，依一個論述，咁我希望台灣嘅在職嘅依啲嘅官員咧，或者以前嘅民進黨嘅官員咧，對外嘅 narrative 咧，都係用依種嘅依一個嘅做法咯。咁啊，當然即係有好多嘅方法令人看見台灣嘅文化啦、運動啦、農產品啦、商業啦，係嘛，亦都好以就大做，即係邀請多啲嘅人去台灣去觀光啦、了解台灣啦、了解台灣嘅民生歷史啊。咁亦都係有助台灣咧提升國際爭取佢哋嘅一個嘅支援啊，俾人知道我哋係一個自由民主，可以咧就係自己選自己嘅政權嘅自由嘅世界，係同你哋同一陣營，係一個獨立嘅一個國家，並唔係中國嘅從屬，亦都唔係中國嘅其中一笪嘅一笪嘅地方。咁只要依一個論述打得通，你要再俾人侵襲嘅時候，就好似俄羅斯侵襲依一個嘅烏克蘭咁樣，得到世界嘅依一個嘅支持啦。不過咁呢一個嘅英國嘅工黨嘅司紀賢咧，就正宗廢柴中嘅廢柴，濕鳩之中嘅濕鳩，係嘛？即係蔡英文咧，原本諗住去埋我哋嘅加東咧，就去呢一個嘅英國嘅，佢竟然咧就 cancel 咗個 trip， 你真係唔好嚟啦，東主有喜啊，唔係好方便。冇，呢啲工黨政府係啲左岩政府嚟㗎，同中共係同一個鼻孔出氣，咁就同阿老習喺嗰啲咩 APEC 啊。G20 嘅見面都唔敢提47人案，
No comment。在英即國係呢嘅啲媒嘅。體，等佢哋兩個見面嗰陣時，俾人哋採訪嘅時候，俾中國嘅保安趕走，你都唔敢哼一句。咪咯，咁即係呢個咁嘅，即係要靠共產黨食飯。共產黨而家中共都奄奄一息，你而家睇下就係佢半隻腳入咗棺材，你都仲同佢做朋友。咁你個工黨啊，你嘅壽元有限啊，你自己根本睇唔清佢形勢。你要硬嗰時唔硬，唔硬嗰時就要硬，咁咪即係戇鳩咯。要行嗰阵时慢就笨柒，要行嗰阵时佢就远，佢就戇鳩，咁啊又笨柒兼戇鳩。你有记得王占呢啲名言啊？阿 詹叔咧就系11月24号，嗰阵时离世嘅，咁啊走咗20年啦，咁啊玩快系嘛，哇，20年噶咯，二十年噶啦。嗬？哇，真系呢个世界真系行得好快啊！不过戆鸠同笨柒20年都冇变不到啊，過真我系都惨。好擔心咧，詹叔有一日如果仲喺度咧，即係佢可能喺政治上面咧，佢就未必係一個咁政治觸覺好敏鋭嘅人。可能佢而家都拉咗共都未定，大家仲傷心緊，將佢以前所有嘅 contribution 啊，所有美好嘅歌曲嘅填詞啊，大家可能又唔想聽都未定。咁啊，好彩嘅，好彩走得快。走得快嘅世界就唔系一定好好嘅。係。咁啊，我哋亦都转一转话题啦，去一去讲特朗普个气候变迁啊。呢、這个特朗普而家即系再翻白宫就谷鬼气啊。咁啊，对于气候，佢成日讲 green scam 啊，呢啲咩绿色嘅东西揾鸠笨实嘅。咁所以啲人就喺度猜测，会唔会特朗普第二度退出巴黎嘅气候协定咧？咁啊，上次退出咗，拜登喺2021年再重新又加入翻。咁而家特朗普又翻嚟，好似大家好似玩旋轉門喎，一出一入，一出一入喎。我有意思，即係會唔會中國啊會取美國而代之？美國你唔玩啊，即係減排呢個碳啊嘛，即係唔支持氣候協定呢啲咁樣嘅國際條約，中國會唔會蝕個位入嚟就取美國而代之咧，老岳？我覺得呢啲咁嘅聚會呢，即係其實好多嘅情況之下呢，國際組織呢，我已經唔存有任何嘅呢一個嘅寄望啦。世衛可以係唔公平咁樣讓中國呢，就係、是、上下其手，係嘛？咁啊，呢、这、一個世世貿貿啦，世係貿世貿又上係，入世衛又都係係，啦，係嘛？有規矩定咗都唔遵守都唔使懲罰嘅，唔冇受到錯。懲罰嘅中共。冇錯啊！咁啊，聯合國大家亦都見到啦嚇，即係佢買通晒啲阿非拉兄弟啊，各方面嘅嘢。咁呢啲咁嘅協定啊，嗰啲嘢嘅嘢咧，其實講多過做，係嘛？你哋啲友仔去開會，個個都搭飛機，咁難道冇碳排放咩？你應該步行去開會啊嘛，係嘛？開會嘅時候唔好閃得豪華啊嘛，踩單車，踩單車啊嘛，或者係大家又開會又踩單車又發緊電啊，供應個 PowerPoint 有 power 喺度着數，即係其實就講多過做多啲，係嘛？即係口立名目，大家去傾偈。嗱，以商人出身嘅特朗普，樣嘢 practical 行先。咁你見到你班友仔得個講字，咁同埋到最後咧就要屈啊，即係所謂嘅呢一個嘅碳排放最大嘅國家就係呢一個嘅美國。咁你班友仔就即係將個矛頭就賴咗落我，咁我梗係就唔同你玩啦，係嘛？即係我都冇着數嘅，同你開會浪費時間，係嘛？咁同埋喺美國裏邊，大家要明白到特朗普大部分嘅金主嗰啲紅嘅 state 啊，都係嗰啲盛產油能源即係 fossil fuels 嘅呢啲嘅地方嚟嘅。咁佢會唔會咁戇居係嘛？即係全部轉晒做綠能，咁自己咪碌撚咯，係咪？啱唔啱啊？咁你另外啲金主又攞唔到着数，咁点同佢哋交代咧？咁其实亦都系一个嘅好大嘅一个难题。嗱，习近平揸庄嘅一个中共，梗系当然啊，即系想做龙头啦。咁啊，自己话事。咁同埋，亦都佢而家亦都好知道，中国唔系一个能源大国，中国系冇呢一个嘅着数，而中国亦都好希望转型，唔系以前嗰种嘅世界工厂，希望可以生产多啲嘅电动车啊、再生能源啊、绿能嘅呢啲嘅下一代嘅能源嘅 next generation。咁佢喺呢一方面嘅咧行得会前，咁啊有一个主张喺呢一方面，佢亦都系策略上面啊，令到佢得到嘅呢一个嘅利益会更加好过啦。因为如果唔系，佢又要靠一帶一路啲油啊，點樣去啊，係嘛？又要驚你班友仔能源禁運啊，應間又驚你哋炒到啲油價好 Q 貴啊，佢焗要行呢一個嘅道路喎，老總，我個人嘅認為係咪？系，不過咁中國係冇水，係而家好多減排碳嘅國家、後進國家或者係啲發展中國家係好需要發達國家
係俾錢佢哋協助去升級佢哋嗰啲能源嘅產業啊，或者等佢哋減少嗰啲化石燃料嗰啲咩碳啊，或者煤燒煤嗰啲啊。但係美國而家退出，中共又冇錢，即係冇錢咧，呢、這個世界咧就萬萬不能㗎啦。所以喺咁情況之下，佢咪又係口惠而實不至。冇咗大佬去照住你，而家喺中亞開啊，巴富開嗰個 COP29 啊，氣候排放國家嗰啲即係行動會議啊，都就呢個碳排放達成協議傾唔埋攣啊，到而家都傾唔埋攣，即係要發達國家俾好多錢俾嗰啲後發展嘅國家去改善佢哋嗰個生產嗰個過程，等佢哋減少排碳啊，佢係。但系嗰啲钱系天文数字啊！我睇我有个三千 B 几亿字啊！前边，B 字前面有好多个数字噶，唔知三个数字噶。嗱，佢哋而家谂个方法咧，好抵死嘅。嗱，佢就谂住系咁。嗱，我每个国家都有份数，有 quota。咁你唔够 quota 咩？阿何老总，唔好放咁多屁啦。你想放多啲屁咩？你问下老总攞 quota。OK，咁 你就可以攞咗我啲 quota，但系要俾钱我噶噃。OK，嗱，屙二十督屁嘅碳排放系几多钱？咁我就收你呢一个，我就唔准屙屁啦。我就自己咧就忍住攞木执住我，哇！跟到面都红晒，你就可以诶，放多几督啦。咁鬼似香港嗰啲 quota 嘅，嗰啲买嗰啲布匹出口嗰啲冇错 quota 啊！而嘅。家佢哋谂紧呢一样嘢嗱，但系听讲就好似又好有型啦，哇，好 work 啦咁样。但系讲真，佢攞咗呢啲钱，俾咗 quota 你，但系佢系咪改善佢哋碳排放嗰啲嘅措施咧？冇错，好大个 question mark，或者中饱私囊，或者系唔钱 follow，就照收，咪咯，碳就照排。都系照牌，咁点咧？系嘛？你有啲咩约束力咧？你咪出兵去打佢啊！你捉佢个领袖出嚟处决定系点啊？呢啲完全都冇约束力嘅嘢，俾个机会佢哋吸水，仲要系呢个第三世界下流国家冇诚信，讲咗当做咗，你可唔可以同佢呢啲咁人去认真咧？认真你就输啦。咁佢即系揾发达国家笨，爱你哋嘅 cash，钱就照攞，碳就照排，咁咪即系话越系开多啲呢啲会，就越多碳排所咯。以，據又我嘅理解，我好贊同一樣嘢：解散聯合國，解散晒啲組織。某一啲水平你唔達標，你就冇發言權，冇參與嘅權利，你就只有等啲發達國家支配你點樣去行。如果唔係，乜嘢都大家都有個聲。我作為一個三四億嘅發達第一經濟強國美國，要睇你加納啊、肯亞啊。莫山被吸啊！你哋都有 say，你有咩 say 啊？人均 GDP 你都唔达标，系嘛？人权又唔到，呢啲咁嘅垃圾国家，咁你点样同佢有个 say 要尊重佢哋嘅意见呢？你只要俾人支配，你等我哋落 order，你跟住照做。如果唔系咧，个个都有 say 咧，又话要支援，又话成成咧，根本就系错咗方向啊！我就成日觉得用发达国家嚟协助啲非发达国家去减少排碳，系好戇鳩嘅嘢嚟嘅。减排碳咧，系要你国家主动去做，系有意识去做，系个政策去做，就唔系要靠人哋去俾钱你。咁又到最尾，咪呢啲咁样嘅阿非拉国家呢啲阿系非有拉个国缩家，唔好讲排碳啦，睇钱开眼。唔好讲排碳啦，人道去援助，帮佢起医院、搞食水、搞医疗、搞教育，唔系冇俾个钱咧，做啲咩出嚟啊？咪仍然 we are the world，we are the children，系咪咁 样帮人都烂泥扶唔到上壁，而仲要俾佢哋有 say，影响到我哋嘅呢个政策系唔 make sense 嘅事嚟嘅。你话我极右法西斯都系咁样讲，我觉得呢个系有 fundamental。你烂泥，你扶唔到上壁，而我仲要听你支点，边个戇鳩啊？我咪戇鳩咯。唉，总之系揾有钱人嘅笨啦。你有钱就系有罪，你共又产叻，党嚟噶。你叻，你成日醒目，你做得好，你就系原罪。呢、这个就系左交啲搞呢啲 organisation 背后嘅最终嘅呢一所以你就要协助嗰啲穷人，等佢哋有饭开，等佢哋有工做，呢个系你嘅原罪。你咪有钱就系罪咯。个。系啊。我覺得中國係會有心要搞佢嘅碳排放，因為喺頭先我所講嘅呢一個嘅客觀嘅條件，佢唔係一個能源大國，佢嘅能源要輸入佢嘅國家裏邊有受到好多嘅一啲嘅阻滯，要走完好長嘅路，油價亦都唔係佢控制。如果佢要求生，佢一定要做轉做綠能國家。咁我亦都希望中國做得好嘅，即係簡單啲講，十幾億嘅人口大國，
如果你減少呢個碳排放啊，各方面嘅嘢，做到一個嘅真正嘅呢一個轉型，亦都係佢民族群係佢國家，即係我即係政，即係唔係因為我討厭呢個政權，討厭呢個國家，討厭呢個民族而講一啲嘅壞話，即係咒佢哋死啊、撲街啊咁樣，而佢哋真係要出路嘅，佢真係要搞好佢哋嘅呢一個嘅能源。不過而喺美國嘅本土裏邊咧。我亦都唔覺得嚇，即係特朗普上場會將所有嘅能源嘅呢啲嘅啊做到盡啊，大家狂燒炭啊，大家巴別橋啊，係咪？即係唔會咁樣，亦都喺個大勢所趨，明白到呢一個嘅再生能源嘅重要性，國民嘅醒覺，佢亦都冇辦法阻止呢一個洪流，只可以喺個比重裏邊嘅調節咯。冇錯，你頭先講喺中國咧，共產黨本身呢一個係粗放式嘅經濟，係指令式嘅經濟。所以要佢喺呢种咁样嘅，完全系唔照顾客观规律，唔理会市场发展，要佢去，即系话，哎喂，转晒电动或者系嗰啲叫做绿能嘅发展，喂，老岳，电动汽车嗰啲电喺边度嚟噶？咪有呢个烧炭，你喺中国咪有咁，所以系 啊。你期望共产党会做绿色大事，太天真啦你，佢哋。而佢哋燒炭燒少啲，你都算執到啦。所以喺呢方面，我對你冇寄望。唔係因為佢哋猛搞咩新三樣咧，我就會覺得佢哋會轉態。唔係，佢啲係愛嚟做過剩產能，佢哋係愛嚟擠高個 GDP 嘅，唔係為咗地球好啊！你搞錯咗你。咁就冇辦法啦，即係佢別有用心，正確嘅路要咁樣行嘅，正確路你唔行，係要行條陰陽路，咁啊黃泉健咯，咁所以一帶一路同埋咪 黃泉中國健綠咯，能之路都係通往黃泉嘅，即因係為我嘅主張係正確嘅，但係佢哋要行條歪路，用錯誤嘅方法嚟執行，咁啊邊有計啫？係咪？冇計啊！嗱，係呢個啊。政黨，呢個共產黨，佢嗰個三觀已經決定咗，佢哋本身就係一個邪國嘅，走唔甩嘅啦。冇錯，好啦，非唔常多同啦，意。時間今日嚇。好，咁啊，希望嚇，即係世界，唉，好難會變得好，但係希望變壞嘅時間盡量拖延啦。但就算好难会变得好，但系变得好，都希望变坏、变拖慢啲，甚系至啊。希望有啲有心嘅，有一啲远见嘅政治家能够早日即系去，好似阿 Trump 嗰句口号，Trump will fix it，地球都需要有人去 fix it，要有啲政治家嚟 fix it。咁啊，我哋今日讲咗咁多，记系，得揿个 like，冇错。CLS，下次节目再见，Trump will fix 拜 it, 拜。C will fuck it。OK，大家明白呢一句。你讲 C 系 CCP 啊系嘛？啊，C X I，哦屎。，C exactly，C will fuck it 啊，OK，大家记住啊OK，，OK，好，好，拜拜，下次再见，拜下次拜。见，拜拜。